沒有最低，只有更低。呢一個單邊嘅別墅，可能我講出個總價，你都會驚呆下巴。你可能聽都冇聽過，竟然呢一間上疊單邊位大路邊，方便停車，居然係130幾萬個總價就可以攞低啦！你睇下我哋個前花園，前花園都有成30個方嘅，呢度嘅咧係一個採光井嚟嘅。咁我哋嚟大廳睇下，一樓咧係冇房嘅，但係呢個咧係有樓上可以上到大露台嘅，露台有成70幾個方。咁一樓咧呢一個係一個中空嘅位置，可以整2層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嚟噶啦。我哋延伸到隔離嗰度咧就整咗一個廚房嘅，同埋洗手間。呢個一樓嘅佈局咧大概有成40零個方嘅。咁咧負一樓咧就有成70幾個方嘅。負一樓咧係可以買一層送一層呢一個佈局嘅，所以嘅話咧呢度咧係通唔到車庫，但係佢勝在大路邊單邊位第一間，同埋嚟講總價低。我哋睇下2樓先。上到嚟2樓啦，我哋睇下贈送嘅3樓空間咧，呢度第時要整一條樓梯上去嘅，上邊大概有成70幾個方。咁樣呢個大露台咧，你睇下想做咩都冇問題嘅。咁啊睇翻呢度呢個嘅話咧，呢度遺留咗窗個位置嘅，我哋第時咧倒平咗佢咧就可以整成一間房啦。延伸過嚟嘅話咧，我哋睇翻呢一個主人房個大套間先。主人房個大套間咧有成呢一個衣帽間嘅話咧，第時可以揼咗佢整一個大嘅主人房。咁樣呢一個大套間嘅話咧，仲有埋呢個平台贈送俾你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主人房呢度係相對於嚟講裝修好係比較舒服嘅。單邊位嚟講咧，視野開闊，望出去個景觀靚，而且呢個露台咧就有成7米咁長嘅。另外呢個房咧個空間度咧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個細房嚟嘅，你可以用作 BB 房都冇問題嘅。我哋落下邊做個總結先。單價8000零蚊一方就可以攞低呢一本華柏觀山水2期指定院嘅上疊嘅別墅啊！咁啊，如果話喺舊年嘅話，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呢一個價錢，今日嘅話，如果話你仲未買華柏觀山水嘅別墅嘅話，終於等到咗啦！呢個真係非常之低嘅價錢啊！呢一個業主啊，近日過嚟放盤啊，真係限住過嚟放盤噶，所以嘅話咧，呢一個亦都係全場最低價嘅，首期15萬你就可以攞低呢一款別墅啦。如果我哋裝修簡單裝修，40零萬左右就可以搞掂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話想了解呢款別墅其他更加詳細嘅資訊嘅話咧，你嚟聯繫大方啦，業主交俾我哋獨家委託賣嘅。咁啊，過嚟揾我哋睇房，一定係有更低嘅價錢喎。